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家家節約洋洋。嗱，睇到呢度，大家係咪好熟悉呢？就係我哋維港灣28、29座嘅上面平台嘅咖啡廳噶啦。好唔彩，我今日咧想嚟飲杯熱熱嘅咖啡，但係咧人哋姐姐去玩啦，所以咧係冇開門㗎。但係咧今日唔齋止話要過嚟飲杯咖啡啦，係因為咧嗱，就係呢座樓上咧有一套成個維港灣5期最平嘅兩房單位，就係呢度樓上啦。咁樓層就唔係特別高啦，4樓，咁價錢就非常之低啦。total 總價咧就係76個方，然後咧總價只需要37萬就可以拎低佢。咁業主咧佢係當時買咗之後咧就入住咗幾日，其他時間都係吉喺呢度嘅。其實咧，我覺得同新房冇咩區別啦，就係9.9成新嘅。咁佢簡單買翻家私電器，賠咗即係幾萬蚊啦，都係抌咗幾萬蚊買翻家私電器。但係咧，佢依家咧全部會送翻俾我哋嘅新業主。同埋咧，佢係做咗紗窗嘅喎，朝向又好好喎，朝南方向嘅，非常之靚。雖然話4樓，但係佢好虛陽，因為咧佢睇嘅景咧就係睇翻成個維港灣嘅景觀。因為大家都知道啦，28、29座維港灣嘅就係我哋最高嘅位置啦。咁所以咧佢係4樓，其實咧係同山腳嚟講，佢係10幾樓嘅位置。所以咧佢睇翻嘅成個維港灣景咧係非常之靚嘅，又虛陽啦，景觀又靚啊，睇翻嘅元素又多啊，又可以睇山，可以睇少少喇海，同埋可以睇翻呢個園林綠化嘅。所以咧，企喺陽台又好，主人房又好，全部望出去都係綠色嘅一個景觀。所以我覺得，哇！呢套房雖然話樓層低啊，但係我唔覺得入去咧會覺得係低樓層好壓抑嘅嗰種感覺。所以我覺得呢套單位咧一定要去影翻俾大家睇睇。嗱，講翻維港灣啦，我哋例牌講翻呢邊嘅交通同埋配套。其實呢交通大家依家都熟知㗎啦，即係話如果係話我哋坐京橋巴士咧，其實係羅湖啊、蓮塘啊都有直達到5期維港灣嘅，就係我哋嘅銷售中心嗰個位置啦。咁如果係話到山頂嚟，咁你如果唔想自己買翻部高爾夫球車情況之下咧，就係要俾個5蚊雞或者行路慢慢行上嚟，俾5蚊雞係坐翻嗰啲係拉客嘅嗰個高爾夫球車可以到屋建樓下嘅，或者嗱。似好多我哋嘅業主朋友買咗呢啲高爾夫球車，平時咧就可以泊喺呢度或者泊喺地下停車場啦。咁你要出去嗰陣時，可以揸翻部高爾夫球車自己出去。咁其實價錢咧3000幾蚊到1萬幾蚊都有，就係睇你想要咩樣嘅，都有俾你選擇㗎嚇。其實咧，如果係話住維港灣或者係10里，我都建議大家可以買翻部高爾夫球車，因為你出行方便啊嘛，係咪？想去邊度都可以揸個高爾夫球車就可以去到噶啦。咁除咗呢個京橋巴士出行之外咧，你可以即係話關口打翻部滴滴過嚟都 OK 嘅，因為咧如果係話幾個朋友撳埋一齊打翻滴滴都係100零蚊，每個人平均落嚟都係幾十蚊嘅，都係好方便噶。咁配套嘅話，其實咧依家維港灣因為咧入住嘅即係業主越嚟越多。所以咧，佢下面嘅銷售中心嗰一片嘅一個商鋪，依家咧開嘅商鋪係越嚟越多嘅。嗱，有好多潮汕湯粉啊、新疆嘅風味小食啊、餃子啊，然後咧仲有我哋披薩啊、茶餐廳啊、海鮮啊、餐廳都細有細嘅。咁如果係話超市，佢嗰度都有。咁菜鳥熱站都係下面嘅，即係如果話你買咗淘寶啊、京東呢啲快遞，咁你都要去門口嗰個銷售中心嗰邊材料熱站去攞翻嚟㗎嚇。咁如果話你想多啲揀擇嘅話，咁就要去到3期㗎，即係我哋萬田超市嗰度。咁嗰邊嘅飲食同埋咧你話篤波健身啊、K 歌嗰邊都係有勢嘅。其實成個10里銀灘咧，佢係自帶自成一個生活嘅一個度假嘅小鎮，所以呢邊嘅配套其實啦，所有你差唔多10分鐘之內都可以滿足到你嘅需求，唔使擔心話我過嚟呢邊咧，哎呀唔方便喎，唔就腳喎，好隔涉啊，就唔會噶啦嚇。可以，好啦，咁依家風太大啦，我哋依家上去睇房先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到咗我哋維港灣最平嘅一套2房單位門口啦。嗱，據上次咧，我影咗一套我哋前面幾座嘅一個2房賣咗之後咧，依家我又揾到呢套最平嘅2房啦。
咁呢套咧佢裝修就冇咁靚，但係價錢會平幾萬嘅喎。嗱，都係業主佢做咗紗窗啦、防沙網，咁後期我哋就唔需要再去裝噶啦。咁入嚟咧，嗱呢個有個凹位嘅，其實咧我哋可以做翻一個鞋櫃到頂嘅，喺呢個位置都得㗎嚇。上面咧可以儲物，下面咧可以做翻呢個鞋櫃。咁中間凹位咧可以擺翻鎖匙啊，呢啲垃圾嘢都 OK 㗎。咁再入嚟就係我哋廚房嘅位置啦。嗱，佢呢個積咧係76個積，做翻2房。咁廚房嘅話，我覺得都還是可以嘅，即係唔會話好細咯。同埋咧，業主佢係即係交房嗰陣時入住咗幾日㗎咋，咁其他時間都冇入住過，所以咧 keep 得非常之乾淨，同埋咧係呢啲家私啊，全部係好新嘅。咁呢個位置咧，佢就係擺翻一個可以嘅一個雙門雪櫃嚇，咁都係全新嘅，幾乎呢個膜都未撕㗎，咁我哋就唔需要去再換佢㗎啦。熱水器萬家樂都係全新嘅。咁嗱，呢邊咧插蘇電飯煲啊，同埋我嘅焗爐啦，就可以擺喺呢度。仲有2個星盆位嘅，呢個位真係超大，有個大嘅明窗啊。嗱，係通燃氣㗎，燃氣已經開通咗啦。咁到時咧，如果我哋買過嚟之後咧，我哋會帶你去過去將燃氣換翻自己嘅名，咁就可以繼續用㗎啦。嗱，呢邊咧就係我哋煮啊、抽油煙機咁。其實咧呢個位咧，佢係放我哋消毒碗櫃嘅。咁如果係話唔中意消毒碗櫃，咁我哋洗碗機都可以擠喺呢個位置嘅，因為佢排水係冇問題噶嚇。所以咧呢個設置咧係非常之好嘅，即係話需要你自己佢唔會話做咗好多嘢，需要你去整啊，然後你唔中意又要駁啊，係咪？咁簡單，你需要嘅嘢全部可以做翻嘅。嗱，再入嚟咧就係我哋嘅餐廳客廳一體㗎啦。咁佢嘅家具都係比較簡單，但係咧，我覺得都係依家比較時尚嘅款，灰白色調嘅，咁都係比較襟睇。咁如果係我哋都 OK 嘅話，繼續用係完全冇問題嘅。不過咧，因為佢長時間冇喺呢度，灰塵係有少少噶嚇，都係要揾翻個阿姨嚟搞下衞生。咁燈啊，呢啲全部都係佢換咗啦。因為之前碧桂園交房嗰陣時都係一個燈泡啊嘛，咁呢個燈都 OK 嘅。不過咧，我覺得係呢個客廳嘅燈可能要換翻一個大啲嘅。依家咁樣睇咧，我覺得係有少少小氣嚇。嗱，再嚟睇下佢嘅呢個即係客廳啦，客廳嘅呢個梳化咧。佢科技布嘅，即係好新淨咯。其實你都唔會話需要再去換，因為咁樣坐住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配咗一個飛利浦嘅一個65寸嘅電視，咁樣就啱啱好，唔需要再去換㗎。咁業主咧，佢呢啲依家你見到嘅所有家私電器都會留翻俾我哋，除咗佢嘅私人物品佢要拎走之外咧，呢啲茶幾啊、電視櫃啊都會留翻嘅。咁其實咧，我覺得。如果係唔係話太高嘅要求嘅，呢啲全部都可以啱用嘅，可以用翻㗎嚇。同埋呢個全新嘅美的嘅冷氣櫃。咁如果係話你依家呢個冷氣櫃美的嘅，最少都係6000到8000蚊一部㗎嚇。所以咧，佢業主當時咧都係為咗自己住，所以都係揼本去買翻呢啲家私電器，咁留翻俾我哋又可以慳翻呢筆錢咯喎。同埋佢係做咗呢個紗網，陽台佢都係做咗呢個紗網嘅。咁呢個紗網因為佢樓層唔係好高，所以佢會做咗呢個紗網。咁其實咧係呢度因為我哋依家係維港灣最高嘅位置29度，所以咧其實掹係冇咩掹嘅。嗱，再嚟睇翻佢呢個露台，佢呢個露台咧就係方方正正，非常之大。其實呢咁樣開間咧係超過2米嘅，長度咧應該係3米半左右有。所以呢度咧有6-7個積嘅。咁我哋擺翻一個洗衣機之餘咧，呢度可以擺翻張台啊、凳啊咁樣坐下飲下咖啡。嗱，呢度咧就係我哋28、29座下面嘅咖啡廳啊。不過咧依家冇開門喎，可能佢禮拜6日或者晚上先有開門。咁如果係咧，我哋自己中意飲咖啡嘅，落樓就可以飲到啦。呢邊就可以睇到成個山景同埋我哋花園綠化嘅景觀噶啦。其實咧，雖然佢係低樓層4樓，但係一啲都唔會話好壓抑啊，然後咧好逼啊，對面樓之間好近。其實我哋好開揚嘅4樓，佢呢個位置咧同我哋下面山腳比咧，其實我哋差唔多有10幾樓嘅位置。所以咧睇出去景觀，其實嗱佢都可以望到嘅喎，係咪？少少咯，唔係好多，但係可能係望呢度咧睇
覺得太細啦，但係其實我哋企喺呢個露台咧，覺得唔錯嘅，可以望少少喇海，望山，望翻我哋花園嘅景觀。其實佢可以睇嘅元素係非常之多嘅，同埋咧我哋28、29座呢個露台咧，其實呢個平台下晝即係話5、6點鐘嗰陣時，其實好多朋友坐喺呢度傾偈啊，或者睇書啊、刷手機啊，或者係逗貓逗狗啊，都係有好多人嘅。其實好有生活嘅一個氛圍嘅。咁我自己本人嘅話，我就係都比較中意呢樓上即係28、29棟嘅一個2房啊、3房單位，因為佢景觀好靚，朝向又好啦。好，我哋依家睇翻佢，仲剩翻2個房間同埋1個衛生間。嗱，呢度咧就係各2個房間啦嚇。我哋依家先睇呢個細啲嘅房間，佢呢度都係擺咗應該係1.4米左右嘅一個床啦。咁其他嘅衣櫃呢啲都係冇嘅。咁我覺得反而好喎，因為咧好多人咧佢做咗衣櫃之後咧，可能即係新嘅業主唔中意，咁我哋又要去 book 啊，又嘥錢啦。咁如果係話自己我唔想做衣櫃，咁我可以做書房，咁呢度就唔使拆佢噶啦。咁我哋床可以抌咗佢，然後擺翻一個書台喺呢個位置，或者麻雀房都 OK 嘅。因為好多人佢都冇咁多人住啊嘛，係咪？同埋景觀咧，佢都係睇翻呢個花園景觀嘅，睇山嘅，即係我哋後面呢個山啦。係啊，哇！我覺得其實咧，佢全部即係話我哋睇出去嘅景都係綠色嘅，因為睇山啊，然後睇鹽南啊，全部係綠色嘅。好，我哋依家睇翻呢個洗手間嗱，洗手間咧，佢5期嘅交付標準係比較高嘅嚇，即係呢個係智能馬桶啦。嗱，仲有放咗呢個架，但係呢個架覺得有啲咬位，我哋可以抌咗佢。我覺得嗱，呢度係我哋嘅洗手盆啦，洗手盆都係當時嘅，咦？交付標準，不過顏色好似係之前都係呢個白色嘅，都係發展商嘅一個交付標準嚇，全新嘅。嗱，呢度膜咧都未撕㗎，因為佢業主佢係住咗幾日㗎咋，所以呢啲嘢好多嘢都係非常之新，同新嘅幾乎冇咩區別啦。嗱，呢個沖涼房都係有個明窗啦，位置咧係夠闊嘅，即係話如果你要超過200斤啊、1.8米幾啊，都係冇問題嘅。5間花灑都係當時嘅交付標準，都係非常之新淨嘅嚇。好，就過嚟睇睇主人房。主人房呢個衣櫃咧，我覺得佢係可能就係網上隨便買嘅，因為咧呢個顏色同埋呢個款咧都係比較舊㗎啦。咁如果係我哋唔需要嘅情況之下咧，可以抌咗佢，或者係重新定製一個到頂嘅衣櫃，咁你嘅儲物空間就非常之足㗎啦。同埋佢呢個房間其實好大嘅，佢擺咗1.5米嘅床，兩邊仲有交位可以擺翻床頭櫃嘅。咁視乎自己需求啦。咁呢個床咧可能呢個顏色，如果你話 OK 嘅話，我哋換翻一個床墊就 OK 噶啦。一個床墊2、3千蚊、1000零蚊都可以買得到，睇你自己嘅budget啦。咁嗱，都係同樣嘅，度翻呢個朝向俾大家睇睇嚇。朝南方向嘅呢套房咧，全部係朝南嘅，主人房啊，同埋露台都係朝南嘅，睇出去景觀都係睇翻下面成個維港灣，幾乎成個維港灣小區都可以睇翻噶啦嚇。好啊，我哋依家成套房就成個單位都睇晒噶啦，咁係咪覺得其實唔錯喎？佢簡簡單單啦，冇咩多餘嘅一個裝修風格啊，同埋咧佢買嘅家具啊，呢啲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嗱，呢啲搭配顏色搭配，我覺得又可以襟睇喎。咁你自己如果新嘅業主買翻嚟，又可以用得着，唔使再話俾錢去買翻一套成套嘅，俾個1、2萬蚊買翻呢個家私電器啦，係咪？咁我哋需要俾嘅就係1% 嘅一個 K 稅啦，同埋我哋家置業用少少嘅佣金就得噶啦。咁呢套筍盤單位咧，我相信出街又係好快賣咗啦。雖然佢係低樓層，即係如果你話可以接受到低樓層嘅呢套單位，我覺得係唔錯嘅，因為咧佢景觀雖然話低啦，佢唔會話好黑啊，同埋咧你係露台企喺露台睇出去嘅景觀係其實好開揚，冇咩遮擋嘅。咁你係高處，咁你望翻出去咧，成個維港灣即係話我哋5期嘅幾乎都可以入晒你嘅眼，同埋咧佢景觀都係唔錯，全部係綠色嘅，唔會話好嘈啊、好邋遢啊咁樣嘅一個即係外邊嘅環境俾到我哋大家。
咁如果係話你覺得唔錯喎，呢套維港灣嘅兩房嘅，你一直以嚟都有 follow 翻呢邊嘅兩房單位嘅話，咁呢套千祈唔好錯過啦！即刻可以打電話俾我約埋時間，咁我哋去關口1個鐘接埋你過到呢度嚟實地睇一睇，或者話你有冇其他嘅差唔多嘅單位可以對比，我哋都有手上都有其他嘅單位，因為時間冇關係咧，可能都冇全部去影晒出嚟俾大家睇。咁呢套咧我覺得係成個維港灣一個性價比最高嘅現時嚟講嚇，最高嘅一套單位。咁如果你話你對居住環境唔係話太過高嘅要求，簡簡單單就好，咁呢套咧，我覺得非常非常之值得你去入手嘅。好啦，咁呢期視頻咧，我哋就分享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係話你想更加了解更加多呢套嘅一個詳細嘅一個諮詢嘅話，記得添加我嘅 WeChat 同埋 WhatsApp 都可以聯繫到我哋本人嘅。咁我會將呢套單位嘅詳細嘅一個情況再同你分享下。好啦，咁呢期視頻咧，我哋就分享到呢度先，下期再見啦喎嚇，拜拜。